姐姐你好，高先生，低聲啲啊，姐姐唔使咁長咧，冇問題啊，慢慢講啊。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名叫 Putri Ernawati。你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24歲。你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婚。結咗婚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1個小朋友。幾多歲啊2歲。2歲。如果你去香港做嘢，邊個照顧你個小朋友啊？我老公同埋我爸爸媽媽。OK。如果你掛住你個小朋友，你點做啊？如果你掛住你個小朋友，你點做啊？打電話。打電話，打電話俾佢。OK，明白。我問你啊，你之前喺邊度做嘢啊？我以前喺亞利做嘢。係啊，你做嘢做過咩嘢咧？照顧婆婆72歲，佢狀況照顧小朋友8歲。婆婆裝房72歲。OK。有冇推輪椅？推輪椅有冇推輪椅？係啊。有。有。OK。你識唔識幫婆婆坐輪椅？係啊。OK。而家你話俾我睇下點做啊？唔該。係啊。等日做啊，姐姐。OK，kasihan itu tuh. Hot, kia itu tuh姐姐。我問你啊，你識唔識沖奶啊？我識。識啊？而家你話俾我睇下清楚。唔該。第一支洗手線。洗手線，跟住咧。跟住。杯熱水10ml。10ml。杯凍水10ml。跟住杯1盒。1盒。奶粉。奶粉。跟住高下。跟住隻先。跟住俾小朋友飲。OK，明白。姐姐，我問你啊，喺度係學校有冇學住數學數？有。學住啲乜嘢啊？蒸魚、煎蛋、炒飯、炒麵、菜心、炒豬肉同埋漢堡。有冇學廣東話？有啊。你話俾我聽啊，你知唔知咩嚟㗎？有。如果呢個咧？砂糖。呢個？鹽。呢個？番石榴水。呢個？正。呢個？番茄。呢個？紅蘿蔔。呢個？矮瓜。呢個？旺菜。呢個咧？雞蛋。姐姐，我幫你揾業主啊！你有啲好多地廣東話得唔得？得。唔該晒姐姐。